3、4個咁樣出嚟分享。你相信真嘅愛怕唔開點講？我話你聽，佢哋迫切程度係多過呢度，以至佢有改變。所以我都係咁同啲牧者分享。我哋如果有開始，你想唔想我哋好似兩隻腳咁樣？佢哋行喺前面嘅時候，我哋咧又俾佢刺激，我哋又向前行。你知我哋咧不斷咁樣刺激嘅時候咧，我哋不斷嘅向前行。我哋見到耶穌嘅腰骨喺前面，同我哋一齊敲完就反轉。仲有一個好簡單嘅見證，我講埋咧，我就好想邀請啲弟兄姊妹開始企出嚟好嘛？呢個代言人企出嚟。呢個見證就係咧，一間學校裏面開始企出嚟嘅排隊。我哋請咧，我哋咧屬於全民青嘅每一個嘅校園代表，一陣上堂，應該會有30秒時間，每人咧代表自己學校裏面嘅宣告。呢個係歷史性嘅一刻，冇一個區域咧係咁樣做過嘅。你知唔知呢度而家有幾多人？300左右，代表咗有幾個區？呢個區裏面咧有48、49間中學，呢度咧有40個代表，有啲咧可能佢唔知佢自己代表嘅，起碼我哋頭先數過咧有40個學校嘅即係弟兄姊妹咧坐喺度，而區外咧有27間。今日全衛星裏面要有一件新事發生，再唔係咧牧者企出嚟咧去代表咧呢位青年副校，係每一間學校，係每一間學校代表大家去呼喊。頭先我見證就係屯門區有一個嘅弟兄定係姊妹我唔知道，只係睇到淨係得一個。佢話主啊，我好想去改變我哋學校，但我得一個點算？主啊，我好想咧見到學校改變啊！你幫助我，你感動我啊！主感動佢，話好。如果你想改變咧，要為上位祈禱。邊個在上位啊？邊個在上位啊？最上位係邊個？校長咯！你話校長祈禱啦，你就為校長祈禱，迫切嘅祈禱。神感動佢，你向校長，你鼓勵校長，你同佢講一句説話。嚇，講咩説話？神話乜都得，你試下咁好啦。佢有祈禱，聖靈感動佢咧就話好想行埋去同校長講，校長，我好中意你成為我哋學校嘅校長，就咁簡單。結果咧，佢放喺心裏面。第二日，結果真係撞見校長，迎面殺埋嚟。佢話唔得啦，呢個係聖靈嘅時刻，要捉住呢個聖靈嘅時刻。聖靈咧好大作用喺佢身上。然之後咧，佢行埋校長，佢同佢講：校長早晨，咁啊同學早晨，咩事啊？聖靈好大動作，好大感動。佢講一句説話咧，係之前頭先唔係同頭先講嘅係一樣嘅。佢講一句好得意嘅説話，佢都唔相信。佢講啦，佢就話：校長，我好中意你啊！你係我哋校長，我真係好中意你啊！結果咧，校長拗晒頭，不過校長好心跳。每一次咧，而家每一次咧，見親嘅同學咧，都會叫佢埋嚟。你翻嚟點啊？跟住佢就開始同校長分享下，我哋呢排咧。屯門區咧好多嘅人咧為咗向祈禱喎，我都有為你祈禱㗎，我都有為我哋學校祈禱㗎。校長話好啊，你繼續為我哋學校祈禱，我哋學校咧好需要祈禱。弟兄姊妹，只係一個人嘅當中，你迫切嘅呼求，你捉住呢個異象唔放嘅話，你嘅校園真係可以改變。今日企喺度呢度，每一個人都成為一個代表。但當一間佢講奉主耶穌名宣告邊一間學校嘅時候，我想請你成為佢嘅支持。如果你聽到呢個學校嘅名嘅時候，請你企起身。我哋咧就奉主嚟到祝福佢。我想請每一個代表企出嚟嘅時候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哋只有30秒啫。好唔好？我哋咧試下嘗試咧付一個代價，就係耶穌基督十字架上面嘅代價。我哋愛佢，愛佢。我哋想挑戰你，試下對手，都有得，都有唔得。將你嘅手咧喺當中代表我哋嘅祝福去到嗰個校裏面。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咧捱咗好耐。如果你可以用一個好短嘅時間，15至20分鐘左右，我哋經歷耶穌嘅愛、犧牲嘅愛，將我哋愛咧傳遞俾佢。所以當呢間嗰啲學校去分享、去祈禱嘅時候，嗰間學校嘅弟兄企喺度嘅時候，我想你同我咧試過去嗰間學校嗰度，得唔得？
係咪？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要快30年，用盡你哋喺城裏面嘅感動去呼喊，可以嗎？我哋俾掌聲我哋嘅弟兄姊妹。我哋帶我哋愛咧去充滿學校更多，有我哋